Hello，大家好，我係 Honey。咁呢，眨下眼呢，又過咗好似2個定3個禮拜咁啦。我上個禮拜好似冇做啦。咁呢，就今日呢，就又請咗一個嘉賓嚟喎。咁呢，大家都睇到我嘅宣傳啦。咁啊呢個嘉賓呢，哇好敏感喎，因為呢，佢本身呢係做成日俾人鬧爆嘅一個行業啦。咁佢係一個警務人員嚟嘅。係，我都有份鬧爆係。估唔到我有啲咁嘅聽眾真係。冇錯，佢係我哋嘅聽眾嚟嘅喎。咁咧就我就識咗佢幾個禮拜咁樣啦。咁啊識咗佢嘅時候咧，咁佢又喺個公眾，我有冇記錯？佢好似係佢嚟嘅，喺一個公眾場合嗌我 Honey 個名啦咁啊。咁所以我就披露咗我身份咁樣，咁啊雖然咁啊冇乜所謂嘅都，咁啊跟住我就認識咗佢啦。咁啊發現咧佢喺個網絡上面佢都好似好敢言咁喎，咁啊但係咧就咁啊後來即係就係咯。咁既然係咁敢言，咁啊睇下佢夠唔夠膽喺即係接受我哋訪問咁樣啦。咁啊好啦，咁佢咧係一個基督徒嚟嘅，咁亦都係一個警務人員。咁啊所以想同佢傾下偈，就睇下咧究竟佢個信仰上邊啦，同埋咧佢個工作上邊有冇衝突啦，同埋咧其他傾嘅內容咁啊。咁梗係有啦，點會有冇衝突？我唔信冇啦。咁究竟傾完之後咧，佢會唔會俾人炒咗魷魚啊，或者成咁？我唔知道，咁我都唔理嘅呢啲，我亦都唔包嘅咁啊。所以咧就好，而家請佢出嚟先。Hello， 你好啊。你好啊。好，你點樣？ Honey，你好，咁啊Honey 同哮天都喺度啦。咁啊好多謝你咧，即係冒死咁樣接受我哋訪問啦。咁咧首先你要介紹下自己先得喎。你點樣稱呼啦，同埋你一啲嘅背景先，等聽眾認識下你。咁樣啊？咁啊，你可以叫我做粉腸啊。咁我喺教會都叫做有個職位仔，叫下做組長。咁但係組長啲人叫我做粉腸咁樣。點解咁嘅？咁我直情係你哋嘅狂迷添嘛。係。咁接過你聽到我哋接波你都唔識喎。好，你係我哋嘅狂迷係咪？咁啊，咁你翻教會或者信耶穌幾耐啊？咁我中4嗰時已經信嘅，咁啊翻咗我諗都20幾年啦都。咁啊翻嚟翻去都係翻一間教會嘅啫。係啦，咁啊做下啲小侍奉啊，咁啊做下組長啊、敬拜隊啊咁樣。咁就咁多年啦，咁迷迷黐黐都成20幾年，係近幾年咁啊聽下啲李思敬啊、Peter Wong 啊，跟住再介紹下哈天 Dog 啊，咁啊聽埋食家同埋 Honey 啊咁樣，咁就開始少少開竅咁樣咯。咁啊跟住發覺咁其實未聽之前都覺得有啲奇怪嘅教會，咁即係有啲好唔合理嘅情況出現，咁跟住再加埋聽一聽咁，又真係原來好多人都係咁樣諗嘅喎，咁樣咯。點樣唔合理嘅情況出現啊？唔合理咪係咁叫你奉獻啊，跟住又啲經文突然間又講首流行曲，跟住又介紹落經文度啊咁樣，咁但係嗰首流行曲同經文又唔同啊咁樣，好奇怪啊！喂，咁你即係你個人都有多少係即係有嗰種對抗建制嗰種思想嘅喎，係咪？你 challenge 嗰啲 authority， 咁你點做差佬啊？咁冇所以咪盡量退後啲咯，盡量去再後一線咯。嚇？點樣退後一線啊？即係做高層嗰啲。咁即係其實都分好多部門嘅。咁好多人夢寐以求咧，就再退後一步咧，就係做揸車啦。咁我就而家就警察揸車嘅咁樣。哦。你講到咁樣咁明顯，你唔怕俾人哋講年份，你又話會俾人哋發現你；你講職位，你又唔怕俾人發現你。咁唔係喎，咁調翻轉喎，揸車又反而好多人嘅喎。係咩？係咩？哦。係啊，一個海沙咁樣，其中一粒咁樣。但係咩年份咪仲更加多人？其實年份點會發現你咧？即係我初問佢，我話你做咗幾多年？咁佢講咗俾我聽，跟住佢就話唔講得，因為咁會發現佢個身份。唔係咁會易啲啫，咁咪未必會發現嘅咁樣。哦，明白。咁啊，講埋睇下先。頭先講到介紹你中4開始返教會，返咗20幾年，咁咪知道你幾大咯？咁冇所謂啦。好，咁雖然咧都唔關事，你一個男人都問下先。雖然我哋網絡上面好似冇乜女仔，咁我睇下先。咁啊你有冇拍拖㗎？我結咗婚啦，結咗
你結咗婚好，各位結咗婚有冇小朋友啊？條腰同埋個腎唔係幾好，都未有一出。OK，你冇小朋友咁，但係你太太咧會唔會即係唔中意你做呢一個行業，或者覺得好危險咧？即係譬如話本身做警察嘅行業，suppose 應該都比較危險噶嘛。揸車點會危險？咁但係如果計佢開頭唔係揸車噶嘛。咪即係計保險嚟講，其實做地盤嗰啲咪仲危險，或者係做交通警會危險啲咯。哦，係咩？即係按嗰個情況嚟睇，唔係喎，一樣㗎。警察部門都係唔受啊，要警察自己範圍嘅先至可以買到保險，所以佢唔關交唔交通警事，都係唔得。但 anyway，即係你太太就冇所謂嘅，即係佢識你嘅時候，你哋識嘅時候已經係做緊警察啦。咁就唔係喎，嗰時做設計喎，之前係。哦，做嗰幾年設計，咁就唔應該要係幾好撈。轉行啦。咁嗰陣時做，即係嗰段時間咧，就係做邊間設計咧，就執邊間嘅。嗰個香港環境嗰陣時真係成日都倒閉嘅嗰啲設計公司，定係因為都你黑到人哋咋？你做邊間執邊間應該係關你事應該。好慘㗎嗰陣時，咁啊碌爆卡咁啊，跟住咪有。你做邊樣設計啊？即係 graphic design 嗰啲？係啦，咁啊做下啲廣告平面啊，咁幫人執下啲字粒啊咁樣咯。明白。喂，咁好似阿哮天而家做嗰啲咁咯。係咩？即係做邊間執邊間喎？你講到。OK，咁後來跟住就轉咗做警察啦。咁你入行嘅時候咧，本身會唔會有啲咩抱負？譬如咩服務人群啊、伸張正義嗰啲咁樣咧？哦，咁樣，喂，咁我講一講段聲明先，免得我俾人哋炒魷魚。嗱，咁啊以下對話咧就純屬小弟自己發一瘋嘅啫。咁有咩得罪咧？有呢啲聲明，嘥氣啊！呢樣要炒你就炒你㗎啦。咁其實即係講翻啲即係正常嘅嘢啫，即係好平常嘅嘢啫，就唔係話咩特別嘅咁樣咯。嗯，好啊，咁你咁又好，其實即係我又會講一講，即係當差，即係就算而家當差啲人嗰啲背景咧，其實個思想咧都係會去諗住咧對付罪惡啊，即係諗住拉嘢啊，點樣去即係反罪惡嗰啲咁嘅諗法嘅，即係做呢行就好少會諗政治嗰邊嘅喎。即係以我觀察啫，可能好多人都諗緊嘅，我唔知啫。咁但係以我觀察咧，就會覺得即係盡量去拉嘢，或者係有啲咩罪案發生咧，我哋會即係諗，即係個思考，平時諗嘅嘢就係諗呢啲咯，就好少會諗啲政治嗰啲咁樣咯。嗯，咁但係你都未講俾我聽，你究竟入行有啲乜嘢抱負原本？你係諗住收入穩定咁樣咧，都 OK 嘅喎。好苦嗰陣真係好笑喎！即係講真嗰陣時真係諗住，因為做設計咧，長期成日都24小時咧，有時都要趕工咧，就冇得放，即係冇得放工嘅。咁我哋係想揾份穩定嘅工啫。嗰陣時咁諗啫，開頭下。咁跟住入行嘅時候，咁係咪如你所願係可以比較穩定咧？啲時間？時間係啊，時間係穩定嘅。OK。即係做即係軍裝個部門咯，就 CID 嘅靈界啊，CID 成日都收次工嗰啲人。咁啊，初初你開始做工作嘅時候啦，咁當然啦，你如果講緊入咗行20幾年，照計開頭嘅時候就冇而家嗰個即係咁多，我唔知啊嚇，即係會唔會應該冇而家咁多即係俾人哋鬧啊或者話嘅情況㗎？咁雖然冇啫，但係我想問下，實際上喺你嘅工作同你嘅信仰上面有冇啲乜嘢衝突嘅位嘅咧？即係講緊之前啲嘅時候。衝突嘅位啊？有冇啲價值觀啊？或者可能因為咧，其實我都有朋友做警察啦，或者做消防員啦，同埋一啲紀律部隊嘅。咁啊，表面上面咧就好有紀律感啦，實際上面就係好要埋堆啦，同埋要擦鞋先至可以升職嘅。咁我嗰啲朋友即係就分享呢啲啦，其實係最即係好黑暗，即係好黑暗嘅意思，即係如果你想升職嗰啲，即係其實一定要上司如果唔妥你啊，或者花咗啊本簿，其實就好難㗎喎。咁係咪咁咧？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咁可能未必，即係可能做嘅嘢就會唔會有偏差啊等等咁樣咯。咁你話其實去到邊度，即係出邊做嘢啦，即係你就算教會啊，即係都要埋堆㗎啦，係咪先？即係呢啲好正常嘅嘢。咁你如果特別係 highlight 咗警察部咁樣咧，咁其實我哋個部門已經係叫做好啲啦，即係有一個叫制度啊、面試升級考試啊各樣嘢，即係好多嘅評核報告咁樣。
咁咪變咗可能你話懲教嗰啲，咁咪其實又唔使面試係咪？咁你話如果係海關嘅，咁可能去到差唔多時間，咁10零年，咁其實都可以升級噶咯喎，即係都係寫啲報告，咁但係都冇我哋啲咁多關要過噶喎，咁樣，咁其實可能即係你睇下點樣睇嗰個制度咯。即係可能係一般人可能有啲咁樣嘅偏差咁樣睇啫，其實行行都係咁啦。有個聽眾喺個 chat room 度話，咁我都同意嘅。咁啊咁好啦，咁你不如講下有冇啲乜嘢咧實際嘅情況？你自己就話即係唔係即係都有冇即係信仰上面同信仰衝突嘅位？嗱，你入行嘅時候你已經信咗耶穌噶啦，咁有冇呢啲嘅情況發生㗎？咁嗰陣時信耶穌，梗係而家冇，即係冇而家諗咁多嘢啦。嗰陣時就信耶穌都密黐黐嘅啦嘛，真係俾人哋交到，全部啲愛啊、關懷啊，喺度互相擁抱啊咁樣。即係嗰段時間就係咁樣嘅，後生啲。咁但係咧，我就即係講少少一個 case 啊。咁其實之後啲可能裏邊諗到一啲，究竟我係要幫佢啊，定係我唔幫佢咧咁樣？即係有一次咧就上咗樓，咁啊見到有個叫導遊啦，我哋叫佢做，咁啊踎喺度咧就打針咁樣。咁咧有支針咧，佢最唔知點解咧打唔入去喎，咁啊抽翻啲嘢出嚟，咁搞到支針咧好核突咁一撇嘢喺裏邊啦，因為揭住咗啊嘛，打唔到入血，咁踎咗喺度。咁我哋咧就拉佢咧就即係有菜有白粉嗰啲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就嗰時住啲板間房嘅喎，咁跟住咪陪佢入去要執翻啲衫啊，即係著翻件衫啊，攞翻啲保釋金啊，至少200蚊啦當時。咁佢喺度抄勻成屋嗰啲罐頭啊。咁啊全部都揭嚟揭去咧，咁啊得150蚊。咁跟住咧，佢個老婆同埋個仔啊，哇！突然間走出嚟，個鼻都酸埋。咁即係你點有時話即係你係要拉佢嘅。咁但係你得150蚊，咁你點可以保釋咧？咁你咪要戇居居咁坐，你始終你差50蚊啊嘛。咁跟住老婆仲講話，喂呢啲食飯嘅喎咁樣。咁你做咗警察，即係你點咧？咁跟住即係你咪要嗱，你唔可以俾錢佢嘅喎，係嘛？你俾錢佢，你咪妨礙咯。你俾錢佢佢就話即係因為你俾咗200蚊我，咁啊，所以咧就要我認咁樣係嘛？即係好多呢啲危險嘢。咁但係你做一個基督徒，咁你咪忍住呢啲咁嘅情況咧，咁樣即係當時嗰啲嘢你有啲難處咯，係啦。咁啊好彩嗰陣時啱啱地下有200蚊，又唔知跌咗，跟住問佢係咪你跌咗無啦啦有200蚊。係喎，即係呢啲咪神蹟咯？呢啲就係你所講嘅神蹟啦，係咪？大家你啲同事特登跌㗎係咪啊？你特登跌㗎？唔係，即係200蚊，我問你係咪你？因為咁好邊有神蹟啊？一定係你啲同事特登跌嘅，係嘛？你啲同事冇你個人咁直不甩啊？知唔知啊？醒目啲啊！你啲同事冇，可能係真係有人跌咗嘅咁樣咯嚇。即係就呢啲情況，你就會諗到信仰同呢個即係做嘢嗰時嗰啲有啲奇怪嘅位喺度咁樣。咁但係譬如咁最後點樣啊？呢個人你跟住都係帶咗佢翻去嘅。係啦，都要做嘅咁樣。哦，咁你離完平等婚姻行動，你應該識咗啦，唔使俾錢㗎，你買個飯盒俾佢咪得咯。即係唔一定要俾錢嘅，咁應該唔妨礙司法公正。喂，咁樣算唔算妨礙司法公正？如果俾飯盒？如果你見到佢咁，嗱，你要拉佢翻去咩話？差館都有飯食。差館有飯食。而家佢老婆同個仔冇嘛？哦，咁佢就150蚊啊嘛，佢執到200蚊。唔計執到200蚊，我意思係，我想問係妨唔妨礙司法公正啫呢件事？哦，咁樣啊，即係如果佢真係執到嘅，當然唔妨礙司法公正啦。咩啊？我話如果你買個飯盒俾佢，妨唔妨礙司法公正啊？其實即係你可以睇下點樣睇咯，即係你可以分開。喂，咁佢老婆係要食飯，咁你自己親手俾咯，係咪？或者係你你做完晒嘢，咁你先翻去俾，其實都可以㗎。我諗係嘛？哦，明白。即係唔使話，即係佢即刻餓死㗎嘛，係咪啊？咁你咪叫啲朋友平等分享上嚟咯。哦，OK，我知啦，咁樣。即係叫你或者叫自己太太咁樣，喂，你嗰邊幫手再俾200蚊啦，或者俾啲飯嘅你食啊，咁其實都可以㗎喎，咁樣。咁你嗰陣時除咗呢啲咧，仲有咩其他？我都想聽下啲呢啲 case 啊。啲 case 啊？即係你覺得同你信仰有衝突呢啲 case 咯？咁我會覺得即係成個世界會即係好多好無理嗰啲嘅，即係你可能會覺得啊打老婆係唔啱嘅。咁但係可能係好多人覺得打老婆係啱嘅喎，係嘛？即係佢嗰個價值觀唔同你喎，可以完全。冇人覺得打老婆係啱啊嘛？
有㗎，即係我咪咁奇怪咧？點解世界上真係有人唔打佢咪打佢咯？咁樣係咪好奇怪嘅喎？真係有人係咁樣嘅喎。咁神奇？咁嗰啲就點啊？嗰啲你就拉咗佢，就你發現佢有啲咁嘅人，咁呢啲直情要拉啦，呢啲都冇同信仰冇衝突啦，直情係唔 OK，我覺得。你上次同佢講你啦，喂你唔可以打，你做男人唔可以打老婆嘅喎。咁但係佢真係可以話點解唔得咋？即係問翻轉頭好理直氣壯咁，我都即係成班會覺得好奇怪咯。即係可能因為會差佬拉咯，咁咪得咯。咁但係佢又覺得係要打咯，就係咁咯。你咪拉我咯，但係係要打咁樣。OK，咁有冇啲譬如咧？咁你譬如喺你嘅工作上邊咧，咁譬如其他同事即係知道你係基督徒啊，咁有冇啲？因為譬如咧又有啲 case 話咩咧？譬如一齊買六合彩，或者一齊去賭錢，因為又嚟都係啲人講啦嚇。咁我都知道行行都有，譬如即係好多人話警察個行業比較壓力大，好多時咧佢哋都會。可能賭博啊，或者係其他等等啦。咁嗰啲會唔會即係溜埋你一齊玩？咁然後跟住你唔玩又覺得你唔合群咁嗰啲嘅咧？其實就係咁講，行行都會賭嘅。就算你做 office 嗰啲其他人都係咁賭㗎。咁你即係警察其實一樣嘅啫嘛。咁啲人問你賭唔賭？即係我又唔識賭即係麻雀又唔識啦，賭馬又唔識。咁啊係最叻買六合彩咯。咁啲人有時金多寶或者啲咩啊嗰啲，即係大筆獎金嗰啲咧，咁咪問你買唔買？咁有時咪唔買嘅，其實冇乜所謂㗎，我覺得，我自己會覺得。咁除咗賭博咧，咁啊仲有劈酒咧？劈酒會唔會你話唔去劈，咁跟住就即係俾人話你唔合群咁啊？咁你咪按照正常呢個 office 其實你唔會劈酒，咁人哋會點睇你啊？咁樣咯。阿 Honey 有冇呢啲經驗啊？有冇試過人哋約你去劈酒，你唔去咁樣啊？我諗冇啦。第一我唔劈酒，唔使答啦，唔使問。係要有女性坐喺度先得。我中意飲酒，我唔中意劈酒。飲下啫嘛，唔係劈酒啊！你成日喺度影響我個名聲啊！飲下係得嘅，聖經話唔可以醉酒啫嘛。好啦。以前啲聖餐都係酒嚟㗎啦。你聖公會領聖餐都係酒嚟㗎，係咪先？喂，咁你而家做差佬有冇做到好冇癮咧？你有時會覺得，因為而家嗰啲警隊嗰個形象咁鬼低落，即係唔係話啲差人唔做嘢啊，而係咧即係嗰個司法咧，好似係真係有啲問題咁樣樣喎。即係有啲反政府嗰啲人咧，咁啊吹下口哨啊，俾人告襲警。有啲咧反佔中嗰啲咧掟雞蛋掟中差佬啦，已經又唔告嘅喎，咁樣係咪？啲警察都好無奈。我呢個我喺 Facebook 我都有 like 喎，即係唔係話淨係你哋喎，即係我都覺得係有啲即係有啲問題嘅喎。咁但係你要睇翻咯，可能吹口哨嗰個，咁佢唔係即刻拉噶嘛。咁你咪睇下佢可能幾個月後，我唔知啊呢個，即係可能會幾個星期後、幾個月後咁先拉嘅。咁你而家咪大家咪俾啲時間睇下掟雞蛋掟中嗰個 Madam 嗰個。咪俾啲時間佢睇下，如果你幾月後仲未拉咁樣，呢個真係唔知㗎。其實我哋嗱，你即係你要分清楚咯。我哋上面一班決策嘅，但係佢會遲下檢控，唔係即係佢個意思，佢係會遲下先至檢控啫，唔係話直頭唔拉佢嗰陣冇拘捕嘅行為喎，直頭係嘛？即係以我理解。嗱，你睇翻之前嗰啲遊行咧，嗱以我理解㗎，咁咧其實佢好多都唔係即時拉㗎。係嘛？好多都係事後先至去拉噶嘛。唔係佢事後檢控咯，佢即場就拉咗啦嗰啲。有啲事後先檢控咁解啫嘛。即場拉，事後先拉噶嘛，有啲走咗咁樣噶嘛。咁你咪睇下今次呢個掟雞蛋過幾個月後，或者係過幾禮拜後，佢仲未拉嘅，咁你咪即係有啲問題喺度咯。唔係，即係佢有冇問題咧？就一向都即係啲人都係覺得有問題㗎啦。咁即係事實上就係啲人覺得係即係唔係好公道啊咁呢隻警隊啊數人頭又唔識數啊，係嘛？一見到鬼咁樣好似咁呢啲形象低落，呢啲係事實嚟㗎嘛。咁你有冇即係做到好冇癮嘅，即係想辭職咁樣咧？咁所以我咪正話即係講咗就話，喂，我哋即係好多啊，大多數。入嚟當差咧，嗰個心咧就諗住拘捕拉一啲真係犯咗法嘅匪徒啊，咁樣即係叫即係大奸大惡啲咁樣嘅，即係同遊行係而家已經係即係兩件事咯。即係我哋好少去諗呢個政治啊，或者去睇根本好多你當一個平常人啊，咁成日俾人鬧，
咁其實你對政治其實冇咩興趣嘅喎，即係可能多數咋我咁講。其實好真係好可能即係已經好正常自然咁反應咧，就係好抗拒啊！即係唔理你哋嘅背後嘅理念係幾正確都好，你俾人鬧咗咧，好自然會反彈啊！好自然反彈就會去唔想睇啊，或者就算你哋講啲嘢幾合理，佢都唔會理。反而咧一啲講啲唔合理，可能建制派咧，可能入嚟支持警察啦，咁我哋即係就唔理㗎咯喎。啊係喎，多謝咁樣，即係呢啲咪係好自然嘅人類嘅反應咁樣咯。即係你嘅意思係鬧佢少啲？唔係，即係我問下你有冇諗過辭職啊？即係我鼓勵你辭職喺度不斷。唔係，咁有冇飯食先？有冇飯食？你揾份更加好嘅工俾我喎。唔一定要揾份更加好嘅工㗎。咁即係你揾份差啲嘅工，但係即係冇呢啲咁嘅心理壓力啊嘛，係嘛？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喎。嗱，即係睇嘅，即係其實警察係即係除咗政治方面，的確係而家個世界，即係成個香港咧就唔係好中意警察。咁呢個的確嘅，咁但係咧佢嘅即係另外嗰啲叫做正常嘅職務咧係做得幾好嘅。點樣正常嘅職務啊？當然係我正話所講嘅啦，即係話。即係破案，即係平時嗰啲破案率嗰啲。唔係即係北向，即係一向以嚟咧，其實香港警察咧喺香港咧，我覺得個形象都唔錯嘅，即係起碼咧就覺得佢哋係即係廉潔啊嗰啲咁樣咯。但係近年咧就即係嗰個曾偉雄啊，即係我唔知係佢係樣衰啊，定係佢做啲嘢真係有問題啊。因為佢上場之後咧，真係令到嗰個形象係差咗好多咯。阿 Honey 覺唔覺啊？兩樣都係，我覺得即係樣衰又係啦，佢做嘅事情好衰格又都真係啦。係咯，喂嗱，連 Honey 都咁講喎，係嘛？即係唔係話哮天主觀啦，都係嘛？因為 Honey 個人係最公道嘅。即係你即係希望即係大家會識分前線做執行嘅，佢哋冇決策權嘅喎，你記住。做執行嗰班咧。即係你要分得㗎，唔可以咁樣分開嚟講㗎。咁你唔可以話嗰啲納粹黨嗰啲啊，佢就接柯打做啫嘛。佢肥嗰啲猶太人唔可以咁講㗎嘛。你唔可以話淨係嗰個希特拉最衰唔得咁樣㗎喎，甩唔到身㗎喎。咁樣講係嘛？咁嗱調翻轉啦，如果你係警察，你可以做咩？即係如果你做咯，揾第二份工咯，唔係話逼住做㗎。係嘛？如果除咗唔得咧？點解除咗唔得啊？即係除咗唔辭職啦。除咗唔辭職，點解唔辭得職？點解唔辭得職？你講到唔辭得職嘅咩？你講少少先。嗱，咁我有一個做中電嘅弟兄啦，咁樣。其實中電佢之前都俾人廢話即係亂加價咁樣嘅喎。係啊。係嘛？跟住咧？嗱咁佢做員工嘅。佢唔係做決策噶嘛，係嘛？佢唔係做呢啲負責加價，佢就係裏邊做一個員工，可能做一個接待部咁樣接待啲人入嚟。咁但係可能佢會俾人話嘅喎，咁你冇理由叫佢去辭職㗎。喂，你唔好做喎，佢唔公義喎，呢間中電你咁收費喎，濫收費喎咁樣。咁冇辦法都要受㗎啦，都要受㗎啦，一鬼叫你咩？咁即係你個人工係包埋呢啲心理壓力咯，咁冇計喎。咁其實都咁即係要承受嘅咁樣，咁同埋亦都會盡量切開，即係我自己睇一件事會盡量即係切得清楚少少咯。咁即係警察做得唔啱嘅，咁真係做得唔啱就出聲嚇，就要認啦。咁啊，有啲做得好嘅，咁咪做得好咯，係嘛？咁即係做件事就唔可以話一竹篙打晒全部噶嘛，即係要逐件事切開嚟睇噶嘛。冇嘅，唔會切開嘅，唔會。Honey，你會唔會好似佢咁切開幫佢？咩啊？我想問問題。會唔會切開啊？確實係難嘅，即係我都喺度諗。咁其實我都喺街或者我都遇到，我都識得好嘅警察。咁我就係覺得難係乜嘢呢？嗱，你唔需要接觸到嗰份嘢，譬如如果你而家做嘅崗位唔需要同啲市民有衝突，或者接到 order 去做啲即係我哋覺得唔認同嘅嘢啦，或者嗰啲唔啱嘅嘢咁樣啦，咁都又好似覺得唔關自己事咁，又好似都咁我唔做咪得？但係事實上，如果萬一你去到做到一啲崗位，
譬如你今日唔係做揸車嗰個，你係做翻前線嘅，咁要清場咁樣或者成，咁我覺得譬如清場都有好多種嘅方法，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咪就係難咯，即係我覺得難，咁所以咁係咪辭職就得？咁如果個個好嗰啲辭晒職，我又唔知道個警察部門變咗點，咁你又唔可能冇晒警察㗎，所以我都諗唔掂呢一度啊。咁但係譬如阿粉兄你，你咧其實你譬如高聲叫粉腸，好難啊，唔知點叫啊呢個名。咁啊，咁譬如你自己你身邊啲朋友啊，唔會因為咁樣而同你絕交啊，唔睬你啊，或者係叫你即係好似我哋咁，或者覺得其實辭職好似好啲，唔使你咁辛苦，或者其實即係而家我都會做緊一樣嘢。即係都會做緊一啲即係好簡單嘅對話，即係例如同啲同事傾開，咁可能東北發展嗰邊，咁其實可能佢哋唔知咩事嘅喎，咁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即係你話要好詳盡咁講，咁但係可能佢有啲意見咁去講嘅，咁我咪 send 條 link 嗱，你聽一聽呢一個議員講啊，睇下其實即係嗰個公屋啊。佔幾多成啊？私人發展商又佔幾多成？你諗下嗰個對比幾大啊？咁樣，即係你 send 呢啲俾佢睇咯。咁其實你只可以做呢啲咯。你同佢爭拗，有時拗到火紅火綠，其實冇乜意思。即係喺呢個即係同事講，因為佢都冇咩興趣去聽噶嘛。咁你咪盡量去引佢興趣咯。咁但係譬如嗱，如果你真係收到一個指示，如果你而家個崗位你收到一個指示係真係譬如好啦，你自己知道東北發展咁，佢就叫你 OK，你車啲伙計去，然後佢哋去清場或者去乜嘢，你都覺得嗰樣嘢唔合理，咁你都要做㗎喎，咁你點算呢？咁你點自處呢？嗰樣嘢？嗱，你其實你清場嗰個係即係只會係按翻個佢哋個即係法例啦，咁就要清場咁樣上頭指示，咁你咪照做咯。咁你只可以做到喂，你一個控制嘅範圍就喂，你冇屈人咁大力係咪？合情合理咁去咁去抬人哋，即係你中間好多嘢你辱罵或者係嗰啲唔應該講嘅説話，你唔好講咯，係嘛？即係你有時控制唔到另外身邊啲人，咁你自己知道自己發生緊咩事嘅，咁你咪盡量做翻自己嗰個位置咯。咁當有人再問或者係傾嘅時候，你咪即係只可以講到你嘅睇法咯，另一邊嘅俾佢睇睇咁樣。嗯。所以即係你可以話成個大紅樓，你冇咩好做，好似教會咁樣，全部都即係填鴨式咁去教啲信徒，咁你去同佢講，咁你講咁多人哋都會話你破壞緊嘅係嘛？因為可能你突然間你喺警察部裏邊講一啲另類説話咁樣。咁人哋都可能話你破壞緊嘅喎，咁其實好多人哋嘅即係你控制唔到咯，咁但係你只可以做嘅就係可以係話咁多啦咁樣。咁譬如你就好合情合理咁去做嗰件事啦，咁但係譬如你見到啲同事咧，佢做得唔合情合理或者做得過晒火位咁樣，咁你會做啲乜嘢咧？即係我實際係未試過啊。咁但係如果你話俾我喺即係幻想或者係點樣都好，咁啊假設喺現場咁，我即係盡量大家叫佢硬啲，慢慢嚟咁樣咯。冇啊，我只係覺得唔知咧。烤天，你覺得咧？我覺得除咗我覺得咩啊？呢個即係除咗辭職之外，真係冇辦法，因為我淨係諗唔通嗱，如果即係講到尾，即係 Honey 都支持你辭職咯。講到咁樣，唔係啊，唔係，我唔係，我嘅意思係話，因為我就係諗唔掂，就係佢唔辭職，我又覺得喺嗰個崗位上面咁樣好怪啦。周遭嘅人嗱，既然咧上頭指示唔可以去推翻，我要執行啊嘛，因為你嘅工作上面你係紀律性部隊，咁但係咧好啦，我當我自己做好本分，我唔做一啲過分嘅嘢，但係有陣時本身個行動上面本身我如果唔認同，譬如我都唔贊成去清嗰個場，而你要去 OK，咁你做得幾 mile 嘅時候，其實都係㗎，即係都係做緊嗰件事㗎咁。好啦，但係你話如果個個咧有良知嘅人佢都要辭職嘅話，咁咪成個警察部都冇良知，咁又冇可能㗎喎。咁我又覺得好怪咯，即係你明唔明？所以我就覺得唔係就咁辭職得，不過我又唔知仲有咩方法啫嘛。你明唔明我個問題啊？咁你咁都冇計嘅喎，咁都即係係咯。我諗佢唔會辭職咯，咁但係就要即係都係承受呢啲咁嘅壓力咯，即係接受訪問啊，俾人盤下嗰啲咁樣，即係走唔甩咯，當係人工一部分咯，唯有係嘛？
但係即係你講咯到話係即係推搪話係即係其他同事做咧，咁其實我就唔認同嘅，真係嘛？因為你係有份嘅，呢個咧就真係點講都講唔甩嘅，即係你唔能夠話即係揸住部坦克車啲解放軍去天安門嗰個，即係揸車我揸車啫嘛，關我咩事？唔可以話唔關事嘅喎，點會唔關你事啫？咁啊，你係一部分嚟噶嘛？喂，我聽個電話先。你講。哦，係啦。如果佢呢個嘢即係正確嘅，咁係咪啊？咁你始終係一個裏邊嘅齒輪嚟噶嘛？你喺呢個齒輪你就俾人辱罵咁樣，咁其實係咪即係去到咁唔合理咧？係咪即係今日要去到咁即係去到咁盡，或者係講到咁樣咧？即係有時你值得思考下咯。唔係冇辦法㗎，邊個叫你數人頭都數唔到啫？你個警隊，咁我幫唔到你噶嘛？咁簡單嘅都做唔到。係啊，你即係你為係嘛？即係你唔能夠怪其他人㗎喎，你只能怪你啲上司，係咪？點解係嗰個曾偉雄一上場搞到咁樣？係嘛？冇計㗎喎，真係。即係其實，如果你俾翻我講，其實我都覺得係即係個數目係好有問題㗎。好似你今次啱啱嗰個反佔中個遊行，咁你其實睇到都係即係稀疏啊？點解會嗰個數目會多過之前嗰個咧？咁係咯。咁啊，即係分明有鬼啦！真係嘛？即係唔係話有啲咩誤會啊、屈咗佢啊咁樣係嘛？即係有啲問題啊！真係。咁譬如咧，你正確嘅譬如你咁你譬如咁你見到呢啲，譬如你會唔會同人講？咁你會唔會有受壓力㗎？譬如啲同事之間，你多唔多同事好似你咁諗嘅？定其他覺得唔好理咁多啦，即係跟翻上頭做嘢就算㗎嘛？你多唔多同事好似你都覺得其實警隊有好多問題啊咁樣㗎？咁多就即係唔會太多咯，我先咁講。咁但係咧就。即係你都要喺裏邊會同佢傾下咯，係咯，即係盡量去。都係因為會唔會係同事之間其實唔夠膽講咧？你覺得？咁又唔會，因為佢好少講㗎，因為好少呢啲咁嘅興趣啊嘛。即係其實你諗下，你每年可能做嗰個時間其實唔會太多，即係接觸呢啲遊行嘅，即係我哋呢邊咧就唔係會太多。咁你反而咧就平時即係去傾點樣去拉其他嘢啊，就會傾多啲咁樣。唔係喎，咁但係新聞日日熱鬧哄哄咁 Facebook 全部都嘈晒，即係高登全部嘈晒，咁冇可能大家行呢啲咁 hit 嘅 topic。其實你哋身邊好多人都可以你即係按翻正常啦，身邊其實都好多人係唔睇呢啲嘢㗎，可以自己自動會唔睇㗎，係嘛？即係唔係話發生咗佢哋就會睇㗎嘛？OK，即係你又唔會撩出嚟同佢哋傾下咁樣嘅？睇下有冇啲特別嘢咯，或者係關於房屋政策啊，咁可能即係政府停建或者係其他小公屋，其實都會關我哋事噶嘛。咁呢啲都會傾下咯，咁樣。即係都係。你警察，你警隊咧都有嗰啲警察團契嘅喎。咁你識唔識咧？即係警隊裏邊咧，即係有啲係嗰啲咁嘅基督徒。咁但係咧就即係對於即係做嘢咧又心狠手辣啊！你見到好似有啲問題咁樣咧？咁我冇喎，我又冇去過啲團體。我識嘅，不過佢哋係唔咩㗎？佢哋唔講呢啲㗎，佢哋淨係同正常嘅教會群體一樣，佢哋淨係敬拜上帝，即係向上嗰啲咯，唔打橫嗰啲啊，即係周遭發生嗰啲唔睇嘅，咁就 focus 係即係敬拜上帝啊，咩靈修啊，盡量喺自己工作崗位做好嗰啲部分。咁但係講緊都係。即係要聖潔啊，要嗰啲咁樣咯，即係同普通群體一樣咯，同教會。咁變咗咧，一唔掂橫向嘅嘢，即係唔掂社會上面嘅嘢嘅時候咧，其實衝突性一定係少好多，大家都唔掂嘅，係咪？咁只係講緊自己有冇罪啊，有冇識，即係大家識做。我覺得佢唔係共識，而係同普通教會群體一樣，就係根本。都唔會理世界發生嘅咩事，覺得嗰啲嘢既然咁混亂、咁複雜，都分辨唔到噶啦。咁我哋專注喺神度咪得咯，咁樣。唔係啊，都有噶，成日即係教會都有啲教會領袖無厘頭走去講政治啦，係嘛？係，而家無啦啦亂嚟。係噶。喂，咁點啊？呢位聽眾，你仲有咩分享啊？係喎，爆下料啦，嚇！
係咯，又話唔講咁多警察嘢嘅，挖咗我上嚟。係咩？你點同阿 Honey 溝通㗎？Honey 你訪問佢啦。我冇問啊，我冇問你好多政治嘅敲天你幾時 at 我 Facebook 啊？哇 ，Honey 你頭先喺度狂質人啊你！我邊有啊？嚇我唔算狂質人啊嘛，我咪喺中間咁咯。我話咁淨係辭職唔得嘅咁樣咯。頭先你不斷質人啊，又叫人粉腸，我聽住嘅。我冇啊，我從來冇嗌過呢個名出嚟啊！我明明聽住。好啦，咁你喂，不如你講下啦。咁你工作咁多年，實有好多即係就係工作，唔好講工作啦，講下教會。唔係啊，咪就係即係你哦咁啊，好啦，咁啊你講下教會啊。咁你教會有啲咩騎呢嘢？而家又再籌期咯，啱啱即係抗唐事件嗰度。咁啊，即係佢哋又再即係啲宣傳單張咧，咁就話咩而家用剩，如果扣除乜之後咧，咁剩翻8萬蚊咁樣上個禮拜。咁跟住又經過呢個禮拜咧，就係咁即係討論啊，或者係嗰啲叫即係就講出個問題喺邊度咁樣咧。咁今次個單張佢就轉咗咯。咁啊，佢話只要大家每人奉獻嗰啲咧，俾多500蚊咧，就可以解決呢個燃眉之急啦咁樣。咁即係話證明咗佢哋。幾係俾多500蚊每日啊？每人啊，每個月俾多500蚊就可以解決呢個燃眉之急啦咁樣。咁即刻改變咗個計劃咯。咁原來我發覺真係有人會睇我啲嘅 Facebook 嘅咁樣。呢句咩意思啊？即係我成日諗住，喂，我 post 咗啲問題出嚟喺 Facebook 度，咁其實即係個目的都係希望想佢哋即係，喂，你真係睇一睇我講嘅問題啦，咁樣，即係你咁樣去用錢去租呢一個地方嘅時候咁樣，咁佢哋真係睇咗，咁就即刻去改變嗰個計劃咁樣咯。哇！咁大影響力嘅你喺教會，勁喎！其實真係冇人。你教會幾多？你教會幾多人到啊？即係咩 size 教會嚟㗎？而家去到430啊，啱啱睇張400幾人咁樣咯。哦，要擴堂擴到幾大啊？佢之前就3000尺咗啦，咁而家就擴大咗，應該多咗一倍多啲咁樣咯。哦。咁特別係租地方，之前係買地方嘅咁樣。哦，你喺邊區㗎？我唔小心。喺荃灣區。哦。咁而家點啊？咁而家佢哋聽咗你意見之後，跟住就而家唔使後期啊？冇理由㗎。係啊，因為佢話你即係之前籌咗嗰600萬咧，我籌咗600萬啦，跟住喺3年裏邊咧就冇晒啦，咁啊而家再籌咁樣。咁啊變咗佢話第2期嘅再籌款咯，咁跟住我哋咪好多人都即係即係覺得哇咁恐怖，好似倒水倒得咁犀利咁樣，咁跟住咪提出一啲問題啊，咁而家咪變咗改咗個方案，就係每人俾多500蚊咁樣咯。且咪都係要炒少啲咁解係咪？即係叫軟性啲咯，就冇咁硬性咯，啲人就容易接受啲咁樣咯。嗯，咁咪都 OK 咯，咁即係你教會都聽講啊，咁都冇乜嘢啫。咁但係問題嗰啲即係可能繼續係利用聖經啊去講自己説話啊，即係你哋成日睇嗰啲咧，咁佢哋都係仲繼續做緊噶嘛。咁所以即係會變咗，而家一出聲咧就好多嗰啲滅聲器啊，自動就會叫你，喂，你冇愛喎，你成日都係咁樣去指出啲問題咁樣。你有冇咁樣話你啊？你而家開始指出話題，你係咁講添喎，仲我見你。其實唔係，真係要講喎，即係佢真係有啲好，即係好騎呢嘅地方咧。咁全部都即係佢哋聽到嘅，咁但係咧佢哋又唔會去諗一諗，喂，究竟佢哋發生緊咩事咁樣咯？好多人都係咁嘅。咁有冇開始有人叫你收聲咧，組長？喂，你組長嚟，你都唔以身作則咁樣，唔 OK 喎。其實叫收聲都叫咗好多年㗎啦。咁但係喂，咁有啲嘢去到一啲奉獻，佢哋就話即係11奉獻咧，你唔奉獻咧就等於偷神嘅錢啊嘛！嗰陣時只要講幾次，有一個仲要好即係好激氣咁大聲喺度鬧咧，跟住我哋成班都呆咗。哇！點唔奉獻就等於偷神嘅錢？係咪即係同埋？要奉獻幾多先係唔偷啦？奉獻幾多先？佢話11奉獻啦，11奉獻。咁但係有一個嗰陣時好耐之前有個堂主任啦，咁喺度講咧，佢話11奉獻咧，全數你一定要俾翻自己教會嘅。黐線嘅，幾時有講啊？聖經都冇講。係啊，其實冇講㗎，佢即係我哋成班即係會聽完之後咧，一啲就照聽啦，冇嘢，即係冇乜反應咁樣。咁但係有啲聽咗佢，
咁你的確係點解要佢話要個家要有糧啊嘛？咁其實講個家係咪就係一定要你自己個家？咁其實可能平等分享啊嗰啲俾其他教會可能係Peter Wong 啊嗰啲，咁你覺得值得嘅，咁你咪可以奉獻去嗰邊咯。咁但係點解要限住自己教會咧？咁即係佢講嗰啲嘢有啲唔合理咁樣咯。咁但係你係咪都做緊呢樣嘢？係啊，其實都做緊奉獻緊。即係你而家我發現呢樣嘢，無論工作同信仰或者教會咧，你覺得嗰樣嘢唔係咩，你都會照做嘅，點解？唔係我奉獻緊俾其他，即係例如Peter Wong 嗰邊啊，將啲錢去用喺平等分享嗰邊啊，即係會係咁樣去分，即係攤分咗。哦，即係唔係你唔係跟翻佢個方法咁樣？係啦。咁佢咪會發現你冇十不奉獻，咁佢咪會咩咯？話你偷神嘅錢咯。作為一個警務人員，我試過一次，佢冷言冷語咯，即係冷言冷語，佢走埋嚟會講你咁多錢，你使唔晒㗎喎，咁即係你先會講呢啲咁樣㗎喎。跟住我咪問咯，喂，咁你又知我多錢係咪一定要奉獻俾你啊？咁樣即係會有呢咁嘅對話咯，節儉順暢咁，好奇怪。佢邊個嚟㗎？竟然可以講得出話你咁多錢，你唔奉獻，咁神奇？係啊，即係嗰啲係即係傳道人嚟嘅，即係我因為識咗好多年啦，因為我翻成廿幾年咧，其實好熟嘅一個朋友咁樣嘅。咁但係變咗佢講嘢嘅時候，就好似好即係唔合理咧，係啦。即係好騎呢呢啲。咁你仲想講教會啲咩啊？你唔俾我講你工作。唔係係咧，邊有啲嘉賓限住人哋訪問乜嘢？你真係我其實係同佢講，我話想訪問兩個部分，就係即係你即係作為一個信徒喺工作上面嗰個衝突啦，同埋即係喺咩啊？我都唔記得自己寫咩添。我係有話訪問工作嗰啲嘢㗎咁咯，不過佢就跟住講咗句話唔好講咁多咁樣啦。咁其實多同少係冇準則嘅，因為寫冇準，同埋我都冇好多啊，係哮天多啫嘛，唔係我好多啊。咁所以你都多，又叫人粉腸又成。喂，呢個頭先咧 chat room 咧有人問啊，佢差佬咧係咪會真係擺啲便衣喺嗰啲示威人群嗰度咧搞亂檔啊？你可唔可以回答呢位聽眾嘅問題啊？呢個真係唔知喎，你睇我都係睇報紙嘅啫喎。了解下嘛，八下嘛。你啲伙計可能會講下㗎，係咪啊？你哋應該會呢啲咁啲冇理由唔講下嘅，我真係唔信。唔係咁啊，又冇即係嗱。如果講真就冇識啲伙計，我都係啲報紙啊、電視睇翻嚟嘅啫喎。咁即係你同普通市民一樣，係唔知道你哋內部發生緊咩事？呢個當然啦，因為咁多個部門，你點知嗰啲便衣係邊個部門咧？同埋邊一個咧？其實我都唔知邊個。OK。咦，佢樣樣都唔知，咁我點訪問咧？cut 佢線都夠啦。你識唔識啲？咪 cut 佢線都好簡單噶啦，對聽眾係咁噶。但係而家啲聽眾話你扮嘢，唔使斯文喎。扮咩？唔係啊，你識唔識啲高官，即係高級啲㗎？可以有啲即係各方面有啲掌權多啲咁樣㗎。OK，咁你會如果係咁你唔使做唔同部門嘅嘢嘅咩？你而家淨係做呢度你有冇話限住揸邊個部門幫邊個部門揸車，定因為其實你淨係揸啲行必嘅警察出街嗰啲咁？係啦，冇錯啦，就呢啲啦。哦，咁你使唔使揸人去譬如前嗰排，譬如7日啊嗰啲咁多人咁嚴陣以待，咁你咪應該好多人全部都應該揸晒啲人過去噶嘛？咁你使唔使出動啊嗰日？我都要喎。哦，咁你去咗邊頭啊？去咗遮打道啊，遮打道嗰邊。咁你咁嗰日有冇見到啲乜嘢事發生啊？你話反佔中嗰次？係啊，唔係啊，反佔中未見，佔中7·1嗰度。係啊，7·1。你見唔見到咧？譬如報道所講，即係譬如啲警車開得好慢阻住啊，咁樣咯。定係頭車開得好慢阻住啊？係啊，頭車開得慢係冇錯，噏錯。
頭車嗰度咧，我就聽到部機啦，咁就話即係佢間唔中，我即係好嘈噶嘛，你記好多人講嘢咁樣，咁就喂前邊嗰啲行快啲咁樣，即係會有呢啲咁嘅嘢聽到咯。咁但係你話見唔見到，我見唔到㗎個位置。哦，咁你嗰邊咧？你嗰邊嘅情況咧？你使唔使做呢啲？你淨係揸咗人去就得啦，你就唔使特別去阻住人啊，或者成。係啦，冇錯，即係我車咗啲人去嗰邊，咁我就泊喺另一邊咁樣。咦，咁你平時譬如淨係車咗啲人去，咁你跟住冇得閒咪冇嘢做咯？咁咪要車出車入啊？可能有啲人要去第二度啊，咁咪車嚟出去咯。OK， 好，咁啊，有冇聽眾想問問題啊？好啦，嗱，咁不如播隻歌先啦。好。如果播隻歌之後都冇人問你問題，咁就先至咩啦？你咁唔係我嘅意思係喺個 chat room 問，有頭先開頭嘅時候有人問過你如果有聽眾想同你對話，你 O 唔 OK 喎？問教會嘢，問教會嘢 OK 嘅。哦，但我唔包喎，等下先。咁我睇下一陣間有冇嚇。咁你咁好啦。咁我哋嗱一陣間聽首歌咁啊就如果有人咧想問問題，你可以打上 chat room 啦，或者係你可以喺個 Skype 嗰度同我講啦。咁啊個嘉賓就 request 即係問關於信仰或者教會嘢嘅範圍啦。咁樣啦，好唔好？咁我哋聽首歌先。唔該，夏天。好，我哋翻嚟啊！喂，頭先咧有啲怪聲咧，就唔知邊個搞出嚟啊！我相信咧係個警察啦，吓。係，我懷疑都係。正粉腸嚟嘅。點解頭先有啲怪聲嘅？係咪到門啊？可能有人開門。唔係啊，好嘈啊！即係你搞出嚟啦，你聽唔到，因為啲聲係你搞噶嘛。咁都得。你附近係咪喺個街或者喺個咩？有冇個泥頭車行過嗰啲咁啊？咦，冇喎。咁奇怪，唔緊要啦，我頭先瞄咗咪嘅，都所以應該唔係我咯。都就咳噶啦，都係好咁啊！嗱，而家咧喺個 chat room 度有啲問題，有問啲無謂嗰啲先啦。問你平時喺個車度咧，咁係咪會有冇其他咩娛樂喺個車度玩嘅？譬如玩手機啊，或者其他咁樣咯。咁我證明有嘅，因為今日開緊工嘅時候同我講嘢嘅。冇錯。或者車上玩pad 啊嗰啲咁樣咯。得唔得㗎？手機咯，多數手機咯。哦，手機嗰啲好 OK 嘅，唔會俾喂，人哋。你哋停車識唔識時㗎？停車熄匙啊？咁你要睇翻條法例喎，好多情況係唔需要熄匙嘅喎。會唔會按法例熄匙啊？如果法例需要熄匙？要啊，會㗎。即係按你自己嗰個情況就係都會嘅。係啦，即係盡量會熄匙。咁就係咁睇下咩？佢好多嘅附例咧，佢講話唔使熄匙嘅。咁你要睇埋呢啲咯。哦，你哋嗰啲附例係警隊嗰啲規矩，定係話即係所有市民都要遵守㗎？運輸署嗰邊都有嘅。咩附例啊？係咪所有市民都要遵守嘅附例啊？定係淨係差佬㗎咋？唔係㗎，好多都係市民都可以㗎。咩？即係市民都可以嘅。哦，即係有啲市民佢其實唔使熄匙，但係佢熄咗啊，係咪啊？會唔會啊？因為佢哋唔熟法例嘛，係嘛？咁熄咗冇問題㗎。你唔識熄咗冇問題啊！咁熱，香港熱到撲街，大佬熄咗冇問題，你都講得出口，你真係。哇！你喺香港，你估巴黎啊？你真係。即係睇一睇條法例咯，網上面咁多可以。哦，咁你即係你都守規矩嘅，即係起碼你會係嘛？會嘅，會嘅。啊，仲有咩問題啊 ？Chat room。chat room 仲有啲人話叫你佢哋懷疑你可能而家即係當緊即係做緊警察，所以有啲嘢唔講得，所以佢叫你辭工之前或者辭工之後咧，你就再打電話上嚟爆料喎。成個政府部門要辭工啦，咁樣係咪先？按照你個道理，成個政府部門佢哋唔係基督徒嚟噶嘛，係嘛？梗係有啲壞人做衰嘢㗎，咁梗有㗎嘛。你唔係嘛？但係係嘛？即係個道理唔係咁樣㗎嘛，即係全部不過同係基督徒就講到尾你就係唔想辭職，就係嘛？咪就係咁樣咯。阿 Justin TV 就話啦，佢話咧，佢想講咧，當基督徒面對不公義嘅時候咧，上帝咧係會叫佢調轉槍頭嘅。咁你點睇呢句説話啊？反轉豬肚聽佢喎，調轉槍頭啊！冇理由冇聽過調轉槍頭呢句係嘛？
唔係咁咩情況先？即係太籠統咯，變咗就會係咩情況去到危急啊？定係點樣啊？生命就梗係唔會啦，唔好話調轉槍頭啦，叫佢唔做都唔制啦，根本上就係、唔係呢唔知咩問題嚟嘅。咁咪好多係嘛？估都估到啊！供電啊咁樣嗰啲都唔使做噶咯喎。咁你而家唔係叫人哋，咪而家叫你啊嘛！而家係咁接開嗰啲全部基督徒都唔做噶咯，狗啊車死咗咁樣。係咪而家係叫你啊？唔係叫其他基督徒啊？係嘛？我理得佢啦。咁呢個道理係啱嘅時候，咁咪要引申到全部所有人啦，係咪？所有基督徒而家唔使引申㗎，而家係講你自己啫嘛。咩引申啫？你講個關人哋咩事啫？呢個係你自己嘅決定係嘛？你自己係受翻。或者嗰個不義嘅時候，你就要走啊嘛，係咪？係啊。咁而家唔係話一定要走，我就勸你走，係嘛？即係如果你唔走嘅話咧，咁你即係有時咧又會俾啲朋友趌下你，咁啊，但係又係應得嘅，咁冇計嘅喎，梗係要受嘅喎，係嘛？你睇下你點睇咯，應唔應得嘅時候。因為你自己覺得唔應得咯，只有你睇個 chat room 都覺得好應得嘅。咁冇人，咁你連你喺裏邊嘅稍為想講下其他説話嘅人，你都走埋，咁你咪想成個部門即係咁？即係你為咗大局所以留低，唔係為咗份糧。你頭先一講就係話為份糧啦，你揾份好啲嘅工俾我啊！你一講就講嗰樣啦，你邊係為大局啫？係咪先？講咗之前，你聽我錄音啊嗱，話喂你俾飯我食啊，你揾份好工俾我係咪先？你咪係咯？你頭先即係第一樣啊，講呢樣啊，你都唔係為大局嘅，係嘛？係啊，認喎，係咪先？盡量可以做嘅，咪講下咯，係咪啊？即係就係大家傾下傾翻嚟嘅啫嘛，啲嘢。咁啊，喺 chat room 阿 Sandy 都話嘅，佢話咁確實即係市民即係對警察有高啲嘅期望，咁又好正常嘅喎。咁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因為唔同其他人咁當然再加埋我哋喺個 channel 度就，我哋都對基督徒有啲期望啦，係咪？咁啊，就期望就淨係辭職嘅期望。唔係淨係辭職，而係即係我而家講緊個情況就係、即係譬如即係喺個即係 suppose 啊，即係照計，咦我哋去跟。所以可以諗下嘅，我覺得即係唔係咪一嘢就辭職，而係我嘅意思都鼓勵可以大家都諗下，即係譬如特別你都可以諗下啊。咁其實乜嘢叫做喺聖經裏面咩係不公義嘅事嘅範圍咧？咁我唔牽涉喺裏面又算唔算？唔係淨係你嘅工作，包括我哋啲工作都係咁。然後我哋就去即係我哋去點樣面對呢啲事情咧？咁樣咯。咁我覺得係需要諗，因為我哋你講你頭先話啊，咁唔通個個面對不公義嘅事就要出聲或者就咁我又真係，如果唔係我做基督徒你做咩？做基督徒梗係面對不公義嘅時候，係我話即係如果你個面對不公義就要辭職咁樣。咁其實真係要即係好似你講得好啱嘅，即係要去諗多啲為究竟自己呢個身在其位，咁係有咩可以做到咁樣咯。咁樣咁好啦，好啊，喂，不過即係多謝你啊，咁啊，我跟住都有 call in 啊，咁啊，所以咧就都多謝你今日接受訪問啦。好有禮貌地 cut 人。咩話？好有禮貌地 cut 人啦！你而家咁樣係。唔係啊，都係我偶像嚟嘅，知唔知啊？你好執得我咁勁，要得㗎。咁佢就係因為真係人勁，你先封佢做偶像噶嘛，係咪先？同埋咧就係要咁樣噶嘛，係咪啊？如果唔係你都睇我唔起啦。最 charm 嘅地方咪就係佢有嗰句講嗰句咯，係咪先？你平時見佢執得人咁開心嘅時候，你平時笑咁樣，所以當然係當中係啊，而家唔係啊，而家 chat room 嗰啲人一樣，好似你平時咁開心噶。係啊，好啦，咁喂，多謝晒你啊，咁啊，希望你即係係啦，去我都希望大家即係了解多啲咯，即係係啊，我都知。即係未必係啱你哋心水，咁但係實際上喺我喺呢個環境咁就。即係講出我而家嘅感受咯，係咯。我都係想咁嘅。即係我都好大膽㗎啦，其實叫做。我直情係覺得你勇敢。係啦，即係盡量係，即係有時都會擔，即係喺未做，即係未講之前，我都有擔心嘅。即係咁，但係咪盡量，即係盡量講得自己嘅嘢，咪盡量講多啲，大家即係聽一聽咯，係咯，就唔同嘅分享啦。其實係嘅，我今日問你，即係我邀請你嘅時候，我都諗住可能你好大機會唔肯噶啦，因為都即係挑戰性好高啊！即係我講緊你都即係我都即係實會遇到，即係實會有好多嘅挑戰咁樣啦。咁但係我見你都好勇敢咁去接受訪問，咁但係確實即係
即係好似話呢個部門咁樣，即係有好多錯嘅地方嘅，即係我就咁講，即係我即係好多錯嘅，做得唔好嘅地方。咁但係有時我哋做最低嘅，即係我無力啊，即係做啲咩嘢啫咁樣。咁因為好多決策喺上邊噶嘛，咁但係變咗又唔係唔關自己事喎。我自己有一部門，好似你話所講，咁但係你係咪真係又要辭職啊？咁其實唔係咁樣去，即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嘛。咁即係。咁但係我就盡量用即係傾，大家傾多啲，咁就係去分享咯，係啦，就係咁。好多謝你啊！咁啊我事實上我都想俾其他人去聽下，其實都有啲即係有一啲聽眾或者有一啲朋友喺當中裡面做嘅佢嘅諗法啦。咁啊，個個警察嘅諗法都有唔同啦。咁今日我哋聽咗阿組長阿粉組長嘅一啲分享，咁啊好多謝你嘅時間啊！咁啊我繼續聽我哋節目啦，咁啊我繼續接電話啦喎，咁啊多謝你啦，拜拜 ，Thank you， 拜拜。好，咁樣咧就你有冇啲咩想講先啊？冇啊，頭先咪講晒咯。即係而家收咗線啦，即係你唔使對住佢講啦，咁你講下你有咩感受啦，係嘛？因為你似係咧，即係嗰個人喺度唔好意思，即係捉得佢太勁嗰種咧嚇。咁而家收咗線，你講下，不如我講好多。因為我自己我頭先講嗰啲都真嘅，咁我又覺得唔係淨係辭咗職就得，但係我又覺得唔辭職咧嘅難度高嘅地方就係其實好難咧喺一個唔合理嘅情況之下，或者成個系統即係成個範圍裡面都即係點講咧？如果上頭俾咗一個唔公義或者錯嘅一個指引我都喺我工作崗位我都有咁諗嘅，即係譬如如果係咁嘅時候，或者我公司做啲人嘅嘢，咁我仲做唔做咧？咁確實又真係唔得。我當然會嘗試勸勉啦，或者去講先啦。咁但係如果發現喺我個範圍裡面我力抗唔到嘅時候，需要辭職，咁確實我係唔得，即係我係會走噶咯。咁但係譬如我有同時間我都理解，即係有啲人可能真係要揾食所以我覺得係難嘅。但係咧，譬如確實我譬如上堂嘅時候啦，咁啊都有人講過，就係即係都大家都 discuss 過譬如做政府，唔好話淨係做警察，即係做政府部門啦等等，其實都係嘅喎。咁其實而家特別係當個政府嗰個政策係一啲惡法或者係一啲即係唔啱嘅一啲嘅法例嘅時候，其實係唔係就咁話按住上頭指示去做嘅咧？咁喺個工作崗位上面，你確實係應承咗要按上頭嘅指示去做嘢。但係如果嗰樣嘢係違背咗一啲聖經嘅價值觀，都係一啲不公義嘅事情嘅時候咧，咁確實你係確實要做取捨，確實係要咩啊？要犧牲或者要咩啊？要背十字架啊嘛！咁如果唔係使乜，即係有唔同咧咁。但係咧，我唔會將呢樣嘢，呢啲嘢我係會擺落自己度嘅，即係我唔會要求人哋咁做，但係即係for我自己就咁，即係等於啫嘛。即係我點解我頭先唔會話就咁三句兩句我叫佢去辭職嘅原因就係我諗翻咧，有陣時以前喺教會咧都有啲牧師咧，佢就咁叫，咦你翻 shift 㗎？你翻 shift 星期日咪翻唔到嚟崇拜咯？你翻唔到嚟崇拜，咁你要辭職啦咁。你辭職，因為你咁樣敬拜唔到神喎。咁當然佢有個觀念就星期日先係敬拜神啦嚇。咁第二個錯就係其實佢都冇諗下人哋個 situation 喎，你就咁叫佢辭職就得咩咁？咁有啲職場嘅人就係佢嘅工作崗位，譬如佢做 accountant 嘅，咁個上頭叫佢可能做盤假數或者成咁。咁有啲人佢好難好大掙扎嘅辭職，我哋係咪就咁叫嗱？我冇覺得嗰件事啱。而係我即係話，我哋就咁叫佢辭職喺佢嘅立，我哋冇睇到佢嘅立場，可能佢有成竇仔女未要養或者要成都唔定。咁但係我又冇覺得要為咗呢樣嘢嘅時候，我要犧牲咗。所以我覺得難嘅地方係咁，所以我就通常就唔會就咁叫人哋辭咯。不過就如果for我自己，我真係會嘅咁樣咯。呢個係我嘅諗法咯。所以我唔係怕得唔得罪人，而係我真係覺得，哎呀好難咁，即係我發現好多嘢好難要求人，不過我都會鼓勵咯。即係你都鼓勵係嘛？
其實我鼓勵啦，因為嗰樣嘢呢個信任衝突咁大，或者嗰樣嘢咁唔啱嘅時候，咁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我會鼓勵嘅，但係我唔會逼啲人或者覺得咩咁樣咯。嚇，唔係即係其係咪實我都唔會話，我都唔會逼人辭職嘅，其實都唔會嘅，係嘛？講下啫，係嘛？呢啲佢自己決定嚟噶嘛，係嘛？咁但係又唔可以話即係樣樣嘢俾你威晒喎，係嘛？即係人工又高，跟住呢，即係做唔啱嗰啲嘢，冚唪唥只係你啲同事你冇份，係嘛？咁又唔得，係嘛？咁啊，即係要人工高，收入穩定，又要承受翻即係嗰個嘅壓力，係嘛？因為俾人話下，咁呢個我覺得係你人工一部分嚟嘅，呢個就即係冇得比嘅，真係嚇。我咁睇咯。好啊，咁我哋不如接個電話，又睇下其他啲即係聽眾係咪咁睇啦。咁啊好。